大家好，我係丁姐。時間過得好快，又到咗長夏要介紹嘅最後一個湯水。所謂長夏之前呢，喺呢一個主題嗰陣時已經講過，就係7、8月到尾聲咧，佢接住咧就係初秋。好啦，咁所以呢個湯咧，我哋就唔係之前嘅去濕啊、清熱啊或者健脾嘅咯。主要咧就係迎接秋天，迎接初秋，點樣令我哋養好一個滋潤嘅身體。養好滋養身體咧，個好處就係你唔會因為秋天皮膚太過乾啦，或者唔會因為秋天天氣乾燥咧就成日咳啦，於是咧條氣就唔順啦咁好啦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呢個湯咧嘅主角咧就係乳鴿。我哋用乳鴿，然後咧就雞松茸愛嚟煲湯，甚至乎如果你屋企有蒸氣焗爐嘅咧，我會鼓勵大家可以用蒸燉嘅方法。嗱，我喺屋企咧，因為人少，我就好中意咧就用蒸燉嘅方法嘅。不過今日咧，我哋就用咗煲嘅方法。好啦，咁用蒸燉嘅方法時間仲可以縮短啲。咁所以如果大家係覺得呢啲材料啱你咧，兩種方法都得嘅。咁慳水慳力，唔使睇火咧，就係用蒸氣焗爐擺入去。擺入去之後，大概幾耐時間啊？個半鐘左右啦，就已經原汁原味燉好啦。如果你屋企有燉盅，或者有一啲好細嘅鐵煮鍋。好啦，講翻嚟今日啦，我哋用煲嘅方法都好嘅，出味就更加快，然後更加透徹。咁先講乳鴿。乳鴿咧有一句咧養生嘅術語叫做一鴿勝9雞。哇！一隻乳鴿嘅營養蛋白質多過9隻雞。嗱，我冇判斷過呢句只係一句養生嘅術語。但係乳鴿佢本身咧喺大家印象裏邊，你愛嚟點啊？紅燒啫嘛，至多咪滷水。但係今日我哋愛嚟煲湯，或者咁講，我自己都好中意用乳鴿啊、鵪鶉啊，甚至乎鷓鴣啊愛嚟煲湯。因為時常我哋煲湯嘅材料有陣時就只係豬展、雞，甚至烏雞、魚、牛肉。咁但係用乳鴿好處就係佢唔燥，兼且蛋白質真係好豐富。蛋白質豐富咧，特別係對照顧者嘅家庭嚟講，呢個好緊要，因為佢哋咧嘅骨骼成長咧，可能比一啲人遜色咗啲。咁媽媽要費心費力咧去扶佢哋啦，咁大家都要有氣有力。咁或者對我呢個年紀啦，我哋要強化肌肉、補充蛋白質，亦都好緊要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強烈建議大家咧有唔同嘅對象喺屋企嘅時候咧，可以揀唔同嘅食材。乳鴿個頭愛唔愛，個尾愛唔愛？嗱，煲湯嗰陣時咧，老老實實，我哋全部都擺埋落去煲嘅。如果你覺得哎呀唔係幾好啊，唔係好中意咧，咁你切咗佢都冇所謂嘅。咁我又倒轉問大家，你食乳鴿嗰陣時見唔見到個頭啊？梗係見到啦。見唔見到後邊咧？有前有後噶嘛。大家食燒乳鴿都接受到。如果你煲湯接受唔到，唔緊要嘅，你可以擺即係切咗佢擺埋一邊。咁除咗乳鴿之外咧，頭先我哋話呢個湯咧就係用雞松茸嘅。我覺得雞松茸好得意嘅。雞松茸本身咧，我成日覺得佢好卡通，好似卡通嗰啲屋仔咧咁樣咧，又或者卡通人物啊、故事人物咁。咁雞松茸嘅好處咧就係頭先我成日講蛋白質。我哋需要嘅蛋白質咧，包括動物性嘅蛋白質同埋植物性嘅蛋白質。菇類就係植物性嘅蛋白質，以致帶俾我哋身體咧有好強嘅肌肉力。咁所以雞松茸本身亦都好香嘅。咁除咗係咁之外咧，我哋就再加埋蓮子、百合。蓮子咧，我中意用一啲有衣嘅、有外皮嘅蓮子嘅嚇。仲有慈實。嗱，唔好搞錯喎。蓮子同慈實雖然個外形有少少唔同，但係兩樣嘢嚟嘅嚇。蓮子、百合就係寧心安神。至於慈實佢嘅作用咧，就係可以咧強化我哋咧嘅利尿，以致咧唔會成日半夜起身咧，即係應該係強化我哋嘅腎功能，唔會成日半夜起身咧去 VV 咁啊。天氣凍就幾討厭嘅。跟住仲有桂圓肉同埋咧杞子。最後咧必然咧就有我最中意嘅淮山。咁揀淮山點揀啊？揀呢啲我哋叫生曬嘅淮山，一條唔需要好多粉喺上面，亦都唔需要好直板嘅。基本上咧生曬淮山，你會發覺佢甚至乎顏色上面咧有少少偏黃嘅，都唔緊要嘅，因為天然嘅食材。好啦，咁將所有材料咧我哋準備好之後咧，我哋馬上去做個示範啦。我而家咧將隻乳鴿原隻咧就擺落去，咁唔使飛水㗎啦。
嚇，因為乳鴿本身咧都唔係好多油脂，佢係肌肉取勝。好，然後跟住咧就擺埋其他材料啦，包括淮山啦、刺實、蓮子、百合。呢啲百合咧，你見到好大條嘅，咁啊，我哋有越靚嘅百合咧，我哋稱為龍牙百合啦。佢本身咧就係彎嘅，長條好似隻牙咁嘅。然後杞子，鮮豔嘅顏色咧就為之揀嘅標準。杞子加圓肉咧，本身都係補肝腎同埋補血。最後咧就加埋呢啲好卡通嘅雞松茸落去。咁因為唔係好多肉啦，所以我哋都唔需要好多水。咁咧大概個半到2個鐘啦，隻湯就 OK 嘅啦。咁隻乳鴿到時咧一樣咁滑嫩，可以拎翻出嚟咧食嘅。